有冇諗過一個價錢都可以食勻晒14款海鮮、流水蝦、烤肉串燒，仲有啤酒真露飲飲呢？佐敦一間飲食海鮮燒烤，一入到去呢就好似置身於街市嘅魚檔，海鮮每日都會新鮮送貨，全部都擺喺度俾你任拎任燒，原隻嘅生蠔、鮑魚、扇貝帶子，仲有原條鮮魚添啊！總共14款海鮮，樣樣都鮮味多汁，配上蒜蓉辣椒超級惹味，當然唔少得店內主打嘅流水蝦同埋燒口鱔魚燒到外皮卜卜脆啖啖肉啊！仲有超多款嘅肉類蔬菜串燒，配上4款嘅調味粉任你揀，食足3個鐘真係超級滿足啊！而且啤酒、汽水、真露、雪糕、雪條、甜品，全部都任飲任食。最後等我教大家一個隱藏食法，烤過嘅窩夫配上雪糕，加埋煉奶朱古力醬呢，就完成啦！